好啦，歡迎大家收睇我哋賭博研究所啊！繼續同大家嚟到去講翻嚟緊2025年11月5號星期三跑馬地賽馬嘅賽事啊！今次我哋呢個系列啦，就叫做連贏及為至 Q 過關2串3嘅。同大家買過關啦，買翻2關咯。至於今次我哋買到嘅打關啦，其實就會係呢一場嘅第2場先噶。呢一場第2場仲有我哋嘅5班1000米草地私家3欄嘅賽事嚟嘅。大家望翻今場馬啦，今場馬呢，其實就係話喂有12隻馬嚟到去跑噶，都相當多馬嘅場合嚟嘅。喺呢一場馬上面，到底我哋買邊隻好呢？係嘛，買邊幾隻好呢？今場馬其實我就想揀翻啲懶少少嘅馬匹嚟到去買嘅。見到有啲懶馬啦，其實喺嚟緊呢一場呢，就係話幾直博幾抵買嘅喎，可以去到試一試翻啦。所以就係話想同大家嚟到去分享翻嘅。講緊係邊隻馬呢？第一隻嘅呢，就會係呢一隻4號嘅開心馬。今次我哋第一隻會揀到馬匹，就會揀呢隻開心馬。點解呢？我哋睇翻呢隻開心馬嗰啲積先啊。呢匹馬呢，其實如果大家睇翻佢賠率先啊，賠率方面呢，呢隻馬上咗係91倍，相當之爛嘅，係嘛？跑嗰啲谷草1200-5班排6檔都靚檔噶啦，91倍啊，極之嘅冇分。我覺得呢啲馬呢，佢有咁爛嘅賠率呢，係抵博到暈嘅。呢啲馬係抵博到嘔啊！雖然開心馬呢隻馬呢，其實贏嘅次數唔多，跑咗25場，淨係贏咗2次，兩 win 2 Q 一批咁樣，係嘛？5場入格，勝率其實唔係話好高，但係咧呢啲馬呢，其實呢，佢好多時就係話一有狀態呢，佢就嚟噶啦。而你睇翻啦，呢隻開心馬呢，其實最近喺10月22號跑谷草1200-5班呢，叫做係話排6檔啦，臨尾跑過第4。其實呢第4叫做唔差噶啦。好老實講，我唔明呢隻馬點解91倍。開心馬當時係邊隻呢？大家睇翻啦，排6檔就開心馬啊嘛。即係呢度呢隻大家睇翻住個6檔啊，6檔嘅呢度呢隻開閘啦。紅衫8帽嘅呢匹馬紅色箭仔注咗，大家睇翻實段跑啦。呢隻馬出閘嘅時候呢，其實都斜跑嘅，係嘛？仲要就係話同其他馬啦有少少挨碰咁樣嘅，就唔能夠就係話搶到前去到跑呢。記得呢隻開心馬，係嘛？就要點呢？要留後去到跑，留到尾4張嘅位置。依家都走緊被動位置，其實都唔係話咁好跑，唔係話咁容易噶啦，係嘛？你見到佢走被動位置，開心馬走到咁被動，其實你清楚呢隻馬個性能的話呢，你要知道呢，佢以往贏馬嘅時候都係擺頭走，但係今仗佢係留咗後嚟到去跑，係嘛？出閘嗰個問題唔係話咁暢順啦，導致咗留到尾4啦。沿途一路都咁跑，去到轉彎入直路佢搞咩啊？去到轉彎入直路呢隻馬都揈到去6-7碟咗咁嘅位置，左穿右插咁樣嚟到去望空嘅。你睇到佢喺馬群之中咁揾位噶啦，去到差唔多8零米啦，就俾佢望空到啦，就打邊嚟到去發力再衝。當時你記得到咧，佢交到一個好強嘅後勁啦，最終就撳住翻嚟跑過第4。喺嗰啲尾4位置，臨尾最終變到第4，咁樣殺翻上嚟，其實殺得到上嚟呢隻馬都叫好嘢啦，係嘛？因為原先佢嗰啲跑法都唔係咁樣噶嘛，正路嚟講呢隻馬佢嗰啲跑法係點啊？擺前嚟走噶嘛，但係上張留到咁後，佢仍然能夠後上殺到翻上嚟，跑到個第4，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呢，其實最近個狀態係幾 fit 嘅，呢隻馬狀態係幾好啊，一路走被動位置咁樣都殺到上嚟所以我覺得呢啲馬唔能夠係去到忽略，唔能夠係去到睇少，根本上大家係唔能夠忽略呢隻開心馬最近嘅嗰啲狀態嗰啲表現嘅，因為佢表現真係唔差，你記得到佢上仗係講緊跑谷草1200米都能夠跑得好，係嘛？其實佢最正宗係講緊跑谷草1000，所以其實上仗呢，佢跑緊嘅路程呢，都未係佢贏馬嘅時候嗰啲路程嚟嘅，點解喺度佢贏馬係谷草1000，谷草1000係最佳，所以我覺得呢隻馬既然就係話上仗咁有狀態，跑法唔同晒，路程又唔同晒，都能夠跑得好的話呢，嚟緊呢一場佢走翻去跑嗰啲谷草5班1000米，即係話點啊？谷草5班1000，大家記唔記得啊？
谷草5班1000，咪正正佢贏馬嘅嗰2場嘅路程班同埋場地咯。咁我覺得呢隻馬其實係要買啦，咁啊今次重要就係話放到黃寶嚟上去，黃寶嚟減7磅，呢隻馬孭住122磅啫，其實都叫做輕磅嘅，係嘛？你睇下佢贏馬嘅時候，呢隻馬贏馬嘅時候，黃志雲去到跑到125啊，1122啊，即係話咩咧？比贏馬再輕多3磅，即係比贏馬更加着數，係嘛？你哋睇評分都知啊，贏馬39分噶，其實依家咧34，其實賺咗5分啊，大家望翻係賺咗5分嘅馬。所以我覺得呢隻開心馬咧，今次咧點啊？去翻最正宗路程班同埋場地咧，仲要放下黃寶嚟咧，係要注意嘅，因為呢啲馬跑法其實好主動噶，放喺前面走，一放就到底噶啦。咁黃寶嚟絕對識跑呢啲馬啦，係嘛？人哋後上攞杯都識啊，你真係唔好話人哋唔識跑，你擺前走嗰啲馬啦，係嘛？我相信以佢呢個咁嘅減磅即係咁着數嘅副磅絕對可以咧，令到呢一隻馬咧就一放到底翻嚟。咁而呢隻馬最近亦都有賠率啦，係嘛，90幾倍咁啊，所以我相信可以係話，喂，搏爛試一試翻啦，呢啲馬可以值得嚟到買嘅，今次都排住4檔靚檔，相信佢搶出嚟都冇乜難度打埋皇馬出擊，隨時就保中。所以今場馬我哋第一隻會揀到馬匹，揀翻呢啲4號嘅開心馬先咯。好啦，講完今場馬，我哋第一隻會揀到馬匹之後啦，就嚟到講埋我哋第二隻會選擇到嘅馬匹咯。我哋第二隻會揀到嘅馬咧，就揀翻呢一隻2號嘅節節有福去到買嘅。點解揀呢隻馬咧？我哋睇翻呢隻節節有福嗰啲績先啦。呢匹節節有福啦，其實你望佢嗰啲績咧，又係麻麻地嘅，係咪啊？咁我跑12場都贏唔到嘅，咁但係點解我哋又揀佢咧？個原因就因為啦，呢啲馬咧。其實我哋講佢儲咗好耐，你睇呢隻馬其實一早老早喺2025年1月1號跑沙田1200米4班咧，佢就配住阿湯普森咧，就能夠跑到個第2翻嚟，入到 Q， 人哋當時係48分，48分入 Q 大佬，依家幾多分啊？38分賺咗10分啊，係嘛？依家降咗10分嚟到去跑，當時48分入到 Q， 你覺得佢38分入唔到 Q 啦？湯普森騎嘅馬都能夠跑得好，其實嗰隻馬係渣極有限嘅，大家真係要清楚呢樣嘢有幾多隻馬湯普森騎係真係騎得好係咪啊？有幾多隻馬湯普森騎係贏得到佢贏得到嘅馬，其他騎師一鬼樣贏得到噶啦，講真係嘛？咁所以就話呢啲馬咧。既然佢48分都有表現，仲要係湯普森騎嘅話咧，其實佢依家去到38分賺咗10分咧，係好大威脅嘅不過可能你又會話啦，喂，呢隻馬之前48分講緊跑沙田，咁沙田梗係可能得啦，咁依家跑谷草唔同場地講經咩，係嘛咁樣但係而家再仔細睇多場，5月7號呢一場馬又係由湯普森跑谷草12004班嚟啦啩，係嘛？係啦啩。跑谷草今次就真係場地都啱鬼晒啦，咁你話佢識唔識跑咯？係嘛？咁所以其實佢絕對啱跑谷草嘅呢隻馬。谷草佢係43分跑第2，比起依家都賺咗5分咁所以我覺得呢隻賺評分嘅馬咧，始終都叫做係話着數始終都叫做着數今次仲要繼續用翻田頭去騎啦，田頭都係捉實呢隻馬唔放手，捉到佢落5班繼續騎佢，係嘛？呢啲馬真係4班你就即係交代唔到啫，5班落咗成班，步速都唔同晒啦。其實要交代絕對冇問題嘅，我覺得佢其實之前好多場都輸步速啫嘛，輸形勢啫嘛，輸際遇啫嘛。講真喺4班步速，我覺得佢可能步速方面有時真係搞到自己頂唔到追唔到咁樣咁但係依家落到嚟5班，我覺得成件事係完全唔同咯。呢啲馬賺咁多評分係時候要交代真係時候要交代。仲要呢隻馬跑翻到彈性咧，真係佢擺前走又得，咁留住嚟跑衝又得4、5、6位佢一樣得嘅，係嘛？1、2位一樣得嘅咁所以呢啲跑法彈性嘅馬，我覺得都係 OK 噶，都係好噶。同埋就係話今次個檔位都幫到佢啦，憑佢一檔係嘛，主動啲都得係嘛，跟翻前少少咁隨時就會又保中呢啲馬打埋皇馬出擊噶
咁今次都特登戴個眼罩其實有心去到變嘅呢隻馬特登有配備上面嘅轉變啦即係有心求變嘅呢啲馬所以我覺得唔排除喺嚟緊呢場真係即刻落班即刻補足，所以今場馬我哋第二隻會揀馬匹，喂揀埋啦呢2號嘅節節有福咯。好啦，咁講完今場馬我哋頭2隻會揀到馬匹之後啦，就嚟到講埋我哋第3隻會選擇到嘅馬匹啦。嗱，我哋第3隻會揀到嘅馬揀邊隻呢？喂，會唔會揀到呢啲咩1號伶俐標區啊？喂，呢隻馬咁鬼勁係嘛？2121咁樣，1212係嘛？1212咁樣呢啲馬買唔買好呢？嗱，呢隻伶俐標區呢，其實老實講佢真係唔渣嘅，你睇佢啲績都知噶啦。上季贏到今季，上季贏到嗰啲谷草5班，今季亦都係喺泥地1025班贏得到，最近喺谷草亦都跑近。其實呢啲馬賽得好好咁但係呢，我嫌佢就係話咩呢？經常性做熱門啦，仲要就係話呢，佢出賽太密嘅啫。你睇下佢對上一場出賽11月2號跑完，11月2號跑完嚟緊11月5號再跑，隔幾日再跑。咁樣跑法咁密跑，大佬真係喂掂唔掂啊？係咪喺體力上嘅消耗都誇張咗喎咁所以呢啲馬嘅話呢，其實我覺得佢有機會喺嚟緊呢一場都係熱身性質居多嘅啫有機會係熱身性質如果係熱身性質又熱到咁樣嘅話，擠係嘛我覺得唔係咁抵嘅。其實呢啲馬所以嚟緊呢一場其實冇買到佢，咁唔買佢揀邊隻呢？揀一隻我覺得係會隱藏住實力啦。可能亦都係話有啲人唔記得咗嘅攬馬去度買，講緊嘅呢就會係呢啲9號嘅謙謙君子啦。呢啲謙謙君子呢，我哋講葉楚馬房嘅呢啲馬古古惑惑噶啦，睇翻先大家謙謙君子呢隻馬呢，喂最近係跑得差嘅第7、第13咁樣嘅輸鬼晒嘅係嘛？可能大家覺得呢啲馬喂垃圾嘅真係嘛？最近29倍廢馬嚟嘅跑過第13，即係冇成績、冇狀態、冇表現啦呢啲係嘛？馬嚟托咩咁樣我相信好多人都咁諗嘅係嘛？好多人話佢最近冇狀態，咁就唔買佢噶嘛係嘛？呢啲馬係咪真係咁呢？定話係隱藏住實力呢？其實我覺得呢啲馬呢，就係隱藏住實力多少少。因為你睇呢隻馬上仗係咪真係有跑道上仗排13檔就係謙謙君子呢度呢，就係藍衫藍帽紅色戰者之餘咗，大家睇翻10年跑啦。謙謙君子根本上頭段時間已經俾人頂啦，頂喺啲外碟位置，哇大佬走住個8、9碟咁樣埋翻去都埋咗個4、5碟蝕都蝕鬼晒啦，點跑騎師完全都冇心同佢攝嘅，係嘛？騎師都諗住屌擺喺4、5碟跑算鬼數啦，今場話我油馬好係嘛？咁樣嘅咁樣嘅心態嘅係嘛？一路都4、5碟嘅佢真係理鬼得你係嘛？依家轉到彎位都3、4碟啦轉出去個時候佢有冇真係轉出去冇喺入面等屌你睇下佢呢啲跑法就已經知啦，其實根本上都冇心同你去馬嘅係嘛？冇心同你去噶啦，呢啲係等人哋過咗終點先至係同你打兩邊嗰啲嚟噶係嘛？睇住肯定係咁噶人哋過咗終點咧，佢係打兩邊噶啦係嘛？邊都唔打添，可能仲衰所以呢隻謙謙君子上仗基本上冇跑過，甚至前仗都冇跑過因為點解咧？劣檔劣檔佢唔鬼跑係嘛？劣檔唔鬼跑，但係你撇除咗佢之前即係話上2仗呢啲咁嘅劣檔啦，你睇翻佢之前以往嗰啲成績先。睇之前以往嘅成績先，7月9號跑第3，係嘛？唔差上季係嘛？上季季尾唔差啦。仲要就係話呢，其實呢，佢之前賽前試咗課閘噶，頭先期間試咗課閘啦，呢啲閘都係跑第1嘅。所以其實謙謙君子呢係一隻有狀態有表現嘅馬嚟，純粹就係話最近2場排啲劣檔搞到佢好難跑根本上好難發揮，咁先至輸啫。嚟緊呢場唔同嚟緊呢場喂3檔靚檔咁我覺得呢啲馬呢就可以搏一搏試一試啦，睇下佢就係話喂個檔位靚翻會唔會就係話喂大變身有翻個出色嘅表現呢啲馬今仗都打黃牌出擊噶咁我覺得有機會都保重嘅因為畢竟真係呢啲馬都評分低嘅依家目前26分，你睇翻贏馬嘅時候呢隻馬贏1000噶嘛，谷草5班係嘛36分，依家係啦26分又係賺10分。所以呢啲馬相當值得嚟到搏一搏試試，所以今場馬我哋第3隻會揀到馬匹，喂揀埋啦呢啲9號嘅謙謙君子咯。
好啦，咁啊講完我哋條過關嘅第一關之後啦，就嚟到講個第二關啦。第二關就會買到呢場嘅第八場嘅，呢場第八場就係你嘅3班千二米組地私家三欄嘅賽事嚟嘅。咁啊喺呢一場馬上面啦，其實我哋一早就已經出咗一條單 Q 俾大家噶啦。咁啊嗰個系列嘅影片呢，就叫做單 Q 一槍過，咁啊即係話呢，熒光幕上面依家嘅呢一張圖片啊。咁啊，基本上啦，大家只需要去翻我哋嘅 channel 度，咁啊撳翻呢一條影片啦，咁啊又或者撳翻右上角好似 I 字嗰個提示，就可以揾到我哋單 Q 一槍過呢個系列嘅嗰條片噶啦。咁啊喺單 Q 一槍過呢條影片入面啦，基本上有晒我哋嘅詳細分析噶啦。咁我哋會講呢一場馬上面，我哋會買邊兩隻馬匹啦。咁啊同埋點解我哋會買呢兩匹馬嘅？咁啊如果未睇嘅朋友仔呢，咁啊可以嚟到去睇翻啦。咁啊至於今次我哋嘅投注策略係點樣樣呢？我哋會點樣買呢條過關呢？咁啊基本上呢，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只需要買翻連贏及位置 Q 呢個彩池啦，咁啊之後買翻過關方式2穿3，咁啊將兩關嘅馬匹嚟到去做一條2穿3嘅過關，咁就可以噶咯喎。係啦，咁啊今次就係咁樣買咯喎。咁啊如果大家同我哋同路的話，咁啊都不妨試一試呢條過關啦。喺嚟緊嘅呢個賽馬日，咁我希望大家一齊贏錢嘅，我喺度祝大家贏多啲咯喎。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咁啊大家記得 subscribe 撳鐘仔，仲有 like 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條 video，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